提醒直播間每位家人們啊，養兒養女都好，唔可以一味咁縱容噶，唔可以無底線咁付出噶。換翻嚟嘅唔係感恩，係應該係理所當然，一定要立規矩，明辨是非，冇再為小朋友付出太多，做得越多佢越廢，吓，好唔好啊？阿姨啊，講得好有道理，係我以後咧會一定要認真教佢，唔會縱容佢。阿姨你咁樣落去先，我電話響得好犀利吓，有咩你同阿敏講得啦吓，好唔好啊？OK，多謝你嘅信任，黎嘉文俾個心心俾佢，黎嘉文阿強好似打電話過嚟，睇下阿強講咩先。唔通有我媽消息？阿強，強哥，係咪總？係咪揾到咗我媽？揾咗成日咯喎。係咪總係咁樣啊？哦，我哋而家根據咧個線索咧，就揾到琴日啊，佢接你媽媽出嚟嗰個人啊，我見到部車咧，佢而家停咗喺公廁隔籬喎。哦，佢應該去緊廁所。你揾到嗰個人吓，接我老母嗰人係嘛？你逼住佢，唔好俾佢尿。俾個信心俾阿強，肯定知我媽喺邊嘅。佢點解無啦？即係佢而家冇同我媽一齊係嘛？你逼佢過嚟，睇下有冇辦法幫我撳住佢。你直接去廁所撳住佢啦。睇下問下佢，佢送咗我媽喺邊度？好嘅，冇問題。我而家敲門啦。你家門，我媽尋晚就係坐佢嘅車走噶。哎呀，好肚痛啊！兄弟，快啲！我唔得，我噴出嚟啊！喂，阿大佬，喂，唔該你，開門啦！哇，大佬，你明咗佢好似唔想當我，可唔可以緊湊少少咧？佢做乜嘢咧？呢個人吓，你直接踢門得唔得咧？點解每一個環節都咁卡嘅咧？喂，大佬啊，喂，開門啦！我頂住，明咗，等陣先，我條友啊，唔知係咪而家有啲咩事信號啊？你等一陣先，我擺咪先啊，你等啦，我而家搵佢。我條友啊，唔知搞乜嘢。嗱，所有家門客，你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嗱，家門點關注亮燈牌，佢冇理由走噶吓。你可唔可以伸個頭埋去睇下佢喺邊啊？吓，揾家，得，我行一個。啊，嗰條友明入咗嚟噶。吓，去咗邊度咧？冇喎，冇啊，係咯。哇，等，好，等陣先啊。喂，大佬啊，喂，好噶。好啊，後邊有啊，你知唔知裏邊有人啊？呢個裏邊好多位置啊，開我門做咩啊？喂，大佬，哎呀，喂，唔得啊！喂，大啲嗰啲整緊啊！阿強哥，你的佢過嚟先，你家門打人，的佢過嚟。好，等我嚟同佢講。喂，你撳住佢，打佢兩巴先，打佢兩巴係。個老母，你家門打正能量，佢肯定唔講實話嘅。哇，大佬啊，我係咪認錯人啊？我這個司機嚟嘅嘛，我有這冷靜出嚟撞到你打我更嘅我，哎呦，我冇得罪你啲啊！靚仔，中一獎係嘛？小心啊，呢個頭啦，好，講啊大佬，我講啊大佬啊，琴晚咧。我就收到阿陳哥安排咧，阿林阿姨送到去個茶室度。佢話咧，只要我將啲人送到嗰度就得嘅話，咁其他嘢我唔使理噶。嗱，咁樣，嚟，阿強的佢過嚟，我問翻佢先，問佢兩句先。好，你真過嚟。大佬，你咁咩？你講啊！你到底送咗我老母去邊度？你同我老實交代，否則我同你講，阿強個拳頭唔係咁好接受。我同你講啊，唔係咁好嘆，你快啲。老闆啊，
我唔清楚啊，我北京啊，將佢送到嗰度之後，我就走咗啦。但係應該係一個男人節走啊，具體係邊個我唔知道啊，乜打我啊，哎喲疼啊！仲嘴硬係嘛？阿強，佢嘴硬我，兜佢！啊！阿強，你唔好出聲，等我嚟講得啦，等我嚟講得，我同佢對話。你老實交代，我同你講下，我唔會平白無故嚟揾你嘅。我阿媽俾你帶咗邊度，快啲講，仲扮嘢係嘛？姓林啊，阿雪姐啊，陪你阿媽啊，講唔講？哎呀，大佬啊，我真唔清楚啊！佢就係我前幾日去嗰個醫院嗰度接過佢，當時都按照呢個乘客嘅指示，我讓我連夜帶佢轉咗院喎。咁我而家都將琴日嘅查室，仲有醫院嘅位置話俾你知啊，唔好打話。查室係啊，你話俾我知，你送佢過去嗰個茶室，你真係你送咗我媽去茶室係嘛？尋晚係嘛？咁你有冇見到咩人接應佢嘅？咩人接佢嘅？即係你就係負責一個接送，你乜都唔知，你係咪想表達咁嘅意思啊？唔好成日講啲鄉下話，我同你講，我聽唔明啊！你家人幫我聽下，係咪？係喎，我聽下冇辦法喎。咁即係你唔知佢去咗邊啊？係咪？有冇人見到有人接佢啊？我唔知喎。得啦，大佬啊，其實咧，琴晚我送完咧，你阿媽走之後，我一直喺個廳度等住啊。跟住過咗一陣，咁佢就喺裏面行出嚟咯。咁我就送咗去阿陳哥阿成哥啊，佢仲安排個酒店度。然後咧，今日啊，我係喺個酒店度安排佢送到個小區度啊。咁樣，你家有冇聽到未？啊，咁你有冇見到你？咁你又話啱先又話咩送到個茶室係咩意思啊？究竟係小區定茶室啊？我真係我頂你個肺啊！我真係冇知喎，畢竟啊，我將佢送去嗰度之後，我就走咗啦，就係應該係一個男人接佢噶，但係具體係邊個，我真係冇有知喎。一個男人接佢嘅，一個男人，咁你有冇？咁唔係佢要見卓瑪咩？奇怪啦，佢話佢要見卓瑪噶，一個男人接佢，個男人生咩樣噶？咁你知唔知卓瑪喺邊度？我大佬啊，我真係冇知喎，係我前幾日去個醫院度接過佢。當時啊，咁就按照呢個乘客嘅指示，叫我連夜同佢轉咗院咯。咁我而家將琴日個茶室仲有嗰個醫院嘅位置話俾你知啦。但係你冇叫佢兄弟咁幫住我啊，佢好得人驚啊！嗱，你咁樣，你將你知道嘅全部嘢話俾我知，我就唔會俾你喐佢。嗱，佢咁樣講真一句。佢咁樣睇到你係驚嘅話，佢唔講實話嘅喎。嗱，我再問你下，你今日有冇其他任務先？譬如話，有冇話去諗住接我阿媽或者卓瑪之類嘅？你老實交代。你送咗我媽過去，咁有冇安排你接我媽翻嚟咧？嗱，你已經跑唔得嘅啦。你同我講實話，我保證下，如果你唔講實話，我保證要你喺廁所食飽。我話你知啦。冇啊，大佬啊，一條啊，冇，得，我講啊，大佬，我講咯，我頭先一路咧就講緊大話，你問叫我一條啊，其實琴晚咧送完你阿媽走之後，我咧就一直喺個廳度逗住，過咗一陣，咁佢喺裏面出嚟之後。我就將佢送走咗，去咗成個安排嘅酒店啊。然後今晚就係我喺個酒店度接咗佢去一個小區度啊。嗱，咁樣小區度，
係咪阿成或者卓瑪喺嗰度等佢啊？啊？我阿媽係過去見卓瑪嘅，係定係點樣啊？我真冇清楚啊，大佬啊！我今日真係將佢送到門口，然後咧阿成哥嗰啲兄弟出嚟接走佢，我就開車走咗啦。我啱啱食完宵夜，嗰間店可能唔乾淨啊，咁我出嚟屙屎，咁去個廁所就俾你捉咗啦，話啲事就係咁啊！阿強帶佢走，同我打佢。好，佢接我阿媽佢都有問題，佢做呢壇嘢佢都有問題。算你唔好睬靚仔，好，你咁啊，阿強哥叫佢將個小區位置發過嚟。嗱，家人們，好明顯呢條友仔咧就係幫人做嘢嘅，專門做接送嘅。其實好多實質嘅嘢佢都唔知，但係無論如何，我一定要去睇一睇呢個小區同埋呢個茶室，都要揾一揾噶啦。只要我媽媽去過地方，我都要睇一睇，睇下有冇啲咩蛛絲馬跡嚇。我絕對唔會俾佢哋控制到我媽媽嘅，否則我就好麻煩噶啦。到時我就會俾佢哋綁架住，點綁架咧？攞我媽威脅我，係嘛？嗱，家人們，啱先佢條僆仔佢講嘅説話咧，就係話尋晚我阿媽咧應該係去見咗一個，應該只係去了解一下大概嘅經過。我老母嚇，咁今日咧阿成咧先安排佢去同阿卓瑪會面嘅。咁我而家咧並唔驚佢哋誤會我，我只係擔心我媽媽嘅人身安全。而家阿強已經趕緊過去嗰個地方啦。我而家，哎呀，我打個電話俾我媽先。你家人們點關注亮燈牌，唔好離開直播間，幫我保護好直播間嘅權限。唔該你哋啊，家人們嚇，唔該晒啊！麻煩啦真係，唔可以拖噶啦。誒，打通喎，接唔接咧？誒，接咗。喂，媽媽。哎，你真係接我電話，我揾咗你成日啦！你去咗邊度啊你啊？啊！哎呀，你知唔知我幾擔心你啊？你又真係，你又係啊，一日係咁打，我真係攞你冇符啊！哎呀，我唔係唔想接你電話啊，就係因為咧一直係咁樣攔住我一件卓瑪啊！阿仔啊，你知唔知我點諗噶？你亦係阻住我啊，我亦係覺得你有咩事瞞住我。我有咩瞞你啊？我有咩瞞你啊？我係你個仔嚟噶，我瞞你乜嘢啊？我有咩要瞞你啊，媽媽？我都同你講咗啦，你係俾佢哋利用啊！佢哋就係想利用你嘅善良嚟對付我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好咁糊塗啊？我同卓瑪冇任何關係噶，你唔信問下直播間嗱，你而家嚟睇下。哎呀，你就口口聲聲話冇任何關係吓，咁你點解又做出咁多嗰啲唔對路嗰啲反常嘅舉動啊？你唔單止咧唔俾我同卓瑪見面，你又唔俾我同佢有聯絡喎，你仲派人掛住我唔俾我出去啊？係咪因為呢件事啊？你咁驚就俾人知咩？我承認媽媽，我係安排人睇住你，但係並唔係因為我有乜嘢唔想俾你知道，我只係擔心你一個人出門。就好似上次一樣俾佢哋困咗咁耐，困住咗咁耐，你明我意思嘛，媽媽？我哋兩母子之間仲有咩秘密咧？冇秘密噶啦，係咪啊，家人們？我愛你，你愛我，就好似我愛直播間嘅家人們一樣。你而家想知道咩？你直接問我，你冇必要你自己衝過去，你可以同我商量下，媽媽，係咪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問我。得啦，阿仔啊！我既然咧你咁老實我都信你嘅，我願意信你。咁我咧都有個疑問，咁你就老老實實話俾阿媽聽，你點解唔俾我見呢個卓瑪？你究竟喺度驚乜嘢？佢危險啊嘛，我驚乜嘢啫？佢唔係好人嚟噶，我唔係驚你去見佢，我驚佢玩你，我驚佢整你啊！喂！你覺得我唔俾你見佢係因為我心虛啊？從頭到尾我攔你去，我唔俾你見卓瑪，唔俾你見乜人，因為你自己過去好危險。當然佢哋唔敢傷害你，佢哋仲想利用你添。因為我好了解阿成佢哋嘅手段，佢哋就係攻你嘅弱點，佢知道你善良，想用你嘅善良去對付我，然之後攞到佢哋想要嘅嘢。因為佢哋想攞到林氏集團，佢哋想毀壞我嘅名聲，想攞到而家其他寶貴嘅嘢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啫？佢哋最中意用呢啲下三濫手段嚟對付我噶啦，媽媽。
係呀，仔呀仔，係呀，你口口聲聲一直話你俾佢哋害，俾佢哋害吓，但係我同你講啊，我今日咧，我真係見到咗卓瑪，你知唔知佢依家啊吓，一個女人仔啊，陀住個 B 啊，你話人哋啊喺呢個地方人生地不熟嘅，喺深圳呢笪地方咧，唯有同你熟嘅咋，同你合作過，真係你咧，你嘅嫌疑最大啊！啊，依家咧佢有咗個蘇蝦啊，你點解唔俾我去揾人哋啊？點解佢唔去揾人哋，淨係揾你嚇？媽媽，如果你話一條係巧合嘅話咧，咁多條巧合啊撞埋一齊啊，證明佢講嘅就係實話。媽媽，你真係越講我真係越傷心。你講到我真係攞啲紙巾俾我問。嗱，講真一句，媽媽嚇，你點解你總係唔信我啫？嚇，我同你講道理講唔明嘅，你不如你嚟直播間啦，我直緊播嘅，你可以同我啲粉絲求證下。你點解對佢哋講一句説話，你係咁？我講1萬句、1000句，你都唔信嘅咧？嚇！我做呢啲咁嘅衰嘢有咩好處咧？對我嚇？我真係要溝女，我使溝佢咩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，家人們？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到底佢哋俾你食咗咩嘢，飲咗乜嘢？點解你可以咁樣嘅啫？哎呀，阿仔，哎呀，即係點講咧嚇？我肯定你咁你話俾我知，你而家喺邊？有咩我哋當面講好冇？嚇！唉，得啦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已經到咗呢度噶啦，我肯定唔會翻去嘅。一陣咧，長馬嗰邊忙完咗啊，我會同佢傾一傾啊，我同佢傾。唔係你去邊啊，媽媽？你唔好你，哎呀！得啦，你唔使派人過嚟接我，我自己會翻啊！你成日都講呢啲，俾佢聽咗啦，錄音佢仲係。媽媽，你真係令我太心寒啦！卓馬咩話？你話咩話？你同卓馬傾完之後，我搵人去接你啊？你仲要去搵卓馬佢哋啊？吓？係啊，我已經咧到咗呢度噶啦。你咧，我一陣間咧傾完我就會翻去，你唔使派人嚟接我噶啦，我自己會翻。阿媽，你真係令我好心寒，真係講真一句。我本嚟咧就係想等你翻嚟再話俾你知真相。而家我可以直接話俾你知，我而家就可以直接話俾你知，就係咧，卓瑪佢係個隨便嘅女人嚟嘅，佢好隨便噶，嗰個小朋友唔係我噶，佢一直同阿成同爸爸佢勾結埋一齊，佢早就成為咗阿成佢哋嘅玩噶啦，即係玩具啊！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呢個小朋友可能係阿成噶。哎呀，仔，你點可以講出啲咁嘅說話嚟噶？你真係令到我太失望啊！你為咗洗脫自己嘅嫌疑啊，乜嘢你都噏得出嚟嘅？我知你同阿成啊，同你阿爸咧有矛盾但係你唔可能啊，將呢啲咁樣嘅嗰啲黑鑊啊，你揈俾佢哋嘅。阿仔啊，你大個仔噶啦你男人大丈夫嚟噶，做錯事唔緊要啊，要認啊，大方認，係咪？人哋嗰句說話點講噶？錯就要認，打就要企定啊！你唔可以好似依家咁樣張口埋口啊，就推卸責任噶。嗱，媽媽，你願意去相信個外人，都唔願意去相信你個仔講嘅說話。嗱，我直播間有咁多人，佢哋都知道真相，佢哋可以幫我做證。你信唔信？你上嚟我直播間，你嚟我直播間，嚟阿媽媽，你連過嚟，你上嚟直播間，你上嚟。係啊，得，哎呀，得，你嚟，你家人們連上嚟，同我媽講兩句先，好冇？多謝啊！我睇下邊個先，好，仲有邊個想連上嚟？嗱，一人講兩句吓，多謝你哋啊！嗱，我連我媽上嚟。媽媽呢？媽媽未上嚟喎。我連佢上嚟吓，因為太多人連線吓，嚟問號，山佬。OK， 嚟阿文豪，你廣西嗰個文豪連上嚟，文豪同大家匯報下而家嘅情況吓。哦，文豪退出咗啦吓，唔緊要吓。
OK，等陣一個一個講啊，唔好吱吱喳喳聲嘅。好，我知，廣西山路，廣西山路。阿媽呢個帳號邊個㗎？你同邊個一齊啊？嗱，文豪你好啊！嗱，文豪你咧係廣西嘅呢個災民，曾經我哋都有交往嘅，你都練過上嚟開過鏡嘅。你同大家講下，同我阿媽講下我係咩人？媽媽呀，嗱，我嚟講先啦，媽媽呀，你自己嘅仔你都唔相信，係邊個嚟㗎？嗱，一人講一句啦。仔，哎呀，我上咗嚟，我入咗嚟啦。阿媽媽呀，我雖然我未見過你，你自己親生仔你都唔相信，你老公係咩人？阿成係咩人？你幾十歲嗱，咪個雙眼睇唔清楚咩吓？係咪先？你硬係聽外人，你知唔知卓馬係咩人啊？卓馬邊個男人都瞓㗎。嗱，我聽阿卓馬講，同啲客戶咧隨時都可以嘅，又同你老公瞓過，又同阿成二奶仔瞓過，真係我哋全部都聽到。如果我哋呃你咧，係嘛？我哋又冇着數，係咪先？唔係話嚟幫明明係你親生仔啊！嘉麗揾唔到你喎，嘉麗。嗰個我真係有時凡人啊，你好啊，我知道，咧，你哋一直咧都喺度撐住我個仔，我明白，但係有陣時啲嘢咧，我又真係，好唔好？哦，明明，好。嗱，有啲亂嚇，一人講一句。一人講句話，阿凡人講完，阿凡人講完啦，阿西佬你講西佬你講多次，廣西山佬嚇。嗱咁樣講西山佬，你同大家講下我上個廁所先。媽媽你相信明明。啊，你好。媽媽你相信明明。啊，點解啊？你自己個仔都唔相信。唉，因為呢個仔明明。阿文豪你好啊，多謝你。嗱，媽媽，阿文豪咧就係當時我哋嗰個。當時賑災廣西嘅嗰個災民嚟嘅，佢當時咧咁啱有我哋粉絲，你可以問下佢我為人點樣。阿文豪，你同大家講下。你好。文豪，你同大家講下。水災㗎。大家好。你老公係風流倜儻啊！我哋水災嘅。你相信明明？你相信明明，相信自己仔，你自己仔都唔相信，都相信啦個媽媽。係啊，你知道阿昌馬點鬼馬？邊公交車邊個都同瞓㗎？你相信明明啊？我哋直播間你個人明明點樣我都知道㗎。呢個文豪你好嚇，首先咧我亦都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咧咁維護我個仔，但係呢個卓馬咧確實我係信我個仔，但係有陣時啲嘢點講咧？一個卓馬咧確實喺呢邊咧就係同我個仔啊有接觸係嘛？係先？再加上兩個人咧都係後生仔女。媽媽呀，你同情人哋卓馬，又邊個同情你個仔啊？嚇？你自己話啦，你做媽媽嘅，我相信明明，服晒你真係。嗱咁樣，阿山老哥你講兩句話，山老哥好耐冇上過嚟啦，我俾山老哥，大家冇出聲嚇。嗱，山老哥，嗱你講兩句啊。小鄧姨，我叫你大姐先，因為你大些少過我啫。即係咧，明明。我跟咗明明直播咁耐，我就跟佢咁耐噶啦。嗱，你幫我睇住個場先，阿嘉麗姐姐嚇，而家嘉麗上嚟嚇。唔通你唔知道你個仔嘅為人咩？我都知道你個仔嘅為人，唔知道明明為人。正式話講下咁啲明明真係擔屎都唔偷食嘅。但係咧，事情已經到呢個地步，有啲嘢咧又唔由得你話唔信，唔去懷疑，唔去猜疑。我個仔咧，佢就係阻住我，係攔住我，唔俾我見呢個卓馬。我就係覺得我呢個仔咧，肯定有啲乜嘢事瞞住我啊！你明唔明我嘅擔憂？明明冇嘢瞞住你哇！
咁既然冇嘅話，佢做乜係阿姨冇啦？阿姨，你聽我講一講，你早幾個月俾人哋話人揾咗你咁耐咯，係咪先？我哋睇個直播咯，我哋睇直播，我見到呢個6長年馬3咧，年啦，睇明明直播，明明你俾我哋清楚啊！我知道，我相信我個仔嚇，我亦都知道佢為人咩人啊。但係有陣時啲嘢咧，哎呀，佢真係人哋講到無風啊不起浪，點解個個人都咁講係咪啊？一條就話巧合啫，咁多條搭埋一齊嘅話咧，總有原因㗎。我就係想知道點解呢入邊究竟有啲乜嘢事啊？我個仔都成日攔住我。林姨，你冷靜啲，我係嘉麗，你聽我講一講。好，你講啊！我雖然識阿明明嘅時間唔係好長，可能係個兩個月到，但係咧，我好清楚你阿明明個為人，佢係好樂於助人嘅一個人，佢唔會立亂嚟嘅。首先一個，你聽我分析。阿明明佢日理萬機，好多嘢做，好多事情處理嘅，佢冇咁多時間去見阿卓瑪。首先一個，第二個，佢連阿卓瑪嘅為人係個人係點樣樣，佢都未見過阿卓瑪，佢有乜可能會同阿卓瑪係有瓜子呢？有西瓜呢？太空飛過去嘅，太空飛過去嘅。你阿凡人姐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完先，等我講完先。第一、第二個，所有嘅計謀、西藏嘅策劃，都係阿遠山，即係你老公，同埋阿二奶仔，同埋莫婉晴去策劃、去計謀嘅。與阿明明係完全，阿明明係完全唔清楚呢一回事，唔知道任何嘢嘅。突然之間，阿明明先至收到話阿卓瑪有咗西瓜，而所有事情你前幾日你都聽到，喺直播間度你都聽到嘅嚇，係阿成同阿遠生同埋阿二奶同埋阿國際碼頭，即係莫婉晴所做嘅，佢將所有事情交開阿卓瑪。由嗌阿卓瑪去陷害阿明明嘅，所有嘢都係與明明係完全無關，你信我講啊，阿姨。係啊，哎呀，阿佳妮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真係咁咩？唔係話我唔信我個仔，我信我個仔嘅，我就係想知道究竟啲中間有啲乜嘢事啊？點解阿個仔咧係瞞住我？我知啊，林姨，我嗌你林姨好唔好啊？好，阿林姨，所有事情嘅話咧，全部1122都係阿遠山同埋阿成去做嘅。佢哋，我可以同你講，阿卓瑪嘅西瓜100%就係阿成嘅。佢因為阿成想謀要林氏集團，要阿明明將林氏集團交俾佢，而阿明明唔交咁林氏集團俾阿成，阿成就想方設法去陷害阿明明。嗱，好啦，媽媽你聽完啦。嗱，我同你講下，你寧願相信個外人，你都唔相信自己仔講嘢。嗱，我直播間咁多家人，你都睇到噶啦。仔啊仔，唔係話媽媽唔信你啊。嗱，你睇娃子媽講埋呢句，你等娃子媽講埋呢句。嗱，睇下娃子媽講咩啦？大家都講完啦，等娃子媽講兩句啦。娃子媽你講多一句啦嚇。等我嚟總結啦嚇，等我嚟總結。我真係好激氣，好激氣，好激氣！阿林雪妹妹，係娃子媽，希望你聽到你首先我俾一句，你問下你相唔相信我講嘅話先？梗係信啦，娃子媽，你咧好擁護明明啊，我知道啊，你一直都撐明明啊，撐我個仔。但嗱，你唔好有陣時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你一鑊，你家下真係咪想阿明明去冰佢啊？
真係企唔穩噶啦，四面楚歌啊，林雪妹妹啊！你琴日一走，我同你講完一走，你知唔知震撼啊？阿強又是馬不停蹄，幾多人力物力啊！林妹妹，我真係服得你交關啊！你叫人哋嘅輿論你唔理咁多，我琴晚講得咁清楚啦。點解你都唔信？你都仲要製造危機，等你個仔去等人陷害你個仔呢？我真係服得你交關。你雖然我係大你少少一兩年啦，但係我真係有責任，作為一個媽媽嘅身份，我真係唔想你做阿親嘅媽媽嚟傷害自己個仔。你無意中就係跟住人哋踩你個仔，你知唔知？佢好難受㗎。我成日同阿明明講，早我已經叫明明同你講清楚，一有卓瑪呢件事，我就叫明明講。佢怕你接受唔到。琴晚我同你講嗰番説話，明明都撳住你都知，佢就怕你承受唔到，你身體承受有限，你知道嘛？你咁樣每一次咁樣去跟住人哋去踩你個仔。你呢頭話聽信阿明明，嗰頭你又製造機會，製造麻煩俾你個仔，我真係好氣憤。我唔想俾你講住，你聽我講完先。嗱，我又從頭一路講落去嚇。你自己長眠幾十年嘅千年狐狸係阮山自己親口講㗎。你入咗你哋林家。做咗上門女婿，你阿爸直到伸直兩腳，佢都唔知蒙喺鼓裏，唔知道佢落片落啲慢性藥俾佢。你知唔知？你冇聽直播，你唔知係你嘅好嘅老公啊！你好信任佢，成日同你洗腦嘅老公，同親口講出嚟㗎。阿林雪。我真係好嬲！你個老公同你女同佢同床共枕，佢幾多花姑娘，吉過幾多千萬嘅人，我真係要搲晒開，要同你講，你。